好啦，我哋去 practice 做一做題目先嚇。嗱，我哋睇睇第一條先，OK？第一條，咁佢文字都寫咗噶啦。佢話 U 除 X 反變，你可以寫咗呢個符號先嘅，等自己知道哦。反變即係要點啊？一定要寫1 over，知唔知道？一定要寫1 over。好啦，咁有咗呢個之後咧，都冇乜用嘅。佢 A 嗰度叫我哋以咩 V 表示 U， 即係話你要變條式出嚟先，得唔得？個 K 要寫翻上邊啦，得唔得？咁 A 嗰度咧意思就係話你幫我計個 K 出嚟，寫翻靚仔佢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 A 嗰度啦，嗱題目同我哋講乜嘢啊 ？V 係6 ，U 係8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咪代啱佢咯。呢個 U 係8，V 係6咁樣樣，得唔得？係咪可以計個 K 出嚟啊？將嗰個6乘過去係咪啊？所以個 K 咧我寫快少少啦，6乘8就48啦，知唔知道？所以咧我哋將條式寫靚仔佢，咁就可以噶啦咁我哋睇睇先，呢個位置係48 over 我哋嘅 V， 咁得就咁啦好簡單。跟住到 B part 咯喎，好似以前咁做啦。佢話當 V 係12嘅時候，如果係幾多？你咪寫當V 等於12嘅時候，對個箭嘴，咁就計 U 啦。咁用翻啱啱呢條式啦，係咪啊？48 over 12去撳機就得噶啦，撳到等於4，咁就做完噶啦。OK 好簡單嘅啫。我呢度喺題下，跟住咧睇第4題佢話咧，佢已經俾呢條式俾你嘅咯喎嗱，呢個 A 啦，你可以咁寫 S， 佢俾呢個符號俾你啊，得唔得？佢已經俾呢個符號俾你，咁我哋唔使煩啦，直接將佢變成一條式先，即係咁樣樣，明唔明我講乜 ？OK， 變成呢條式之後咧，佢話 A part 叫我哋佢叫我哋咧計呢個變分常數，即係計 K 咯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有冇數字俾我哋啊 ？T 係27，S 係4，係咪啊？咁你係咪即係代下27啦？T 係27，呢度代錯咗 ，OK？ 呢個位置咧係呢個係4 ，OK？ 呢度係27咁樣，好唔 OK？ 好啦，呢度咧去撳計數機，其實呢個係1/3次方嚟嘅，得唔得去撳，你撳到係3嚟嘅，得唔得我打橫寫啦，即係咁樣，呢個咁嘅3。所以咧嗰個4乘過去個 K 咪12咯，明唔明啊？呢個就係變分常數啦，知唔知道？搞掂好啦，到 B 嗰度佢叫我哋話 T 等於64嘅時候 ，S 等於幾多？咁我哋嘅 K 計得到咧，我哋通常要有個習慣，一定要將條式寫翻靚仔佢先，明唔明白？你可以喺 A 嗰度寫又得，或者喺 B 開頭呢度寫都得，呢個冇乜所謂嘅。咁但係咧，無論如何你一定要寫咗呢條式先至好去計其他數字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咧，你就計唔到嘅好啦，有咗呢個之後咧，個題目當我哋嘅T 等於64嘅時候咧，嗰個 S 係幾多喎？咁你咪又係代落去咯，係咪啊？對個箭嘴個 S 咁樣樣啦 ，OK？ 咁你又係撳計數機1/3次方咁呢度咧撳咧就係 over 4嚟嘅，所以咧最後咧嗰個 S 咧12 over 4就係3啦，咁啊計完㗎啦，所以就唔難做嘅，好唔 OK 先好，咁我哋再去做多少少做多少少。第八條，OK， 好啦，佢話咧 A 除 B 嘅立方而反變，嗱呢度咧其實我哋唔可以睇錯題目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咩叫立方啊？立方即係3次方咁解，知唔知道？所以咧你一定要寫個符號咯喎，咁樣得唔得？反變一定要寫咗1 over 先，明唔明啊？乜嘢嘅反變啊 ？B 的立方。B 嘅立方咁樣，千祈唔好漏呢啲嘢。如果唔係就係咁錯噶啦好啦，咁B 等於2嘅時候 ，A 等於9 over 5啦。A part 乜，咁唔好理咁多，我哋都係要計咗個 K 出嚟先噶啦，係咪？永遠嘅做法都係咁。所以咧，我哋將佢變成一條式先 ，OK 咁跟住啦，睇題目啦。B 係2 ，A 係咩9 over 5喎？對個箭嘴咁樣，呢個得唔得好啦，呢個咧我哋。可以，我打橫寫下，驚唔夠位。呢個咧就係等於我哋嘅8啦，得唔得？點樣計 K 㗎？以前學過啦，做交叉相乘，得唔得交叉相乘啦，5K 啦，9 8就72，OK， 9 8 72咁你呢度咧，你可以用小數就得，或者用分數都得，明唔明白譬如咧，我哋係用分數嘅話咧，就係72 over 5啦不過數字有啲唔係咁好寫。我哋可以轉做小數嘅72 over 5嘅話咧，咁就係可以撳機得唔得咁14.4得唔得？14.4
咁所以咧，我哋要計其他數字之前咧，唔該將呢條式寫好咗先嚇，14.4 B 3次寫咗先，明唔明白？跟住先用佢計其他嘢。好啦，跟住而家先至嚟咯喎。佢話B 等於3嘅時候，A 等於幾多啊嘛？係咪啊？咁你咪寫當B 等於3嘅時候，對個箭嘴 A 等於幾多？係咪？呢個就係3啦，係咪咁樣樣？得唔得？你可以寫多少少步驟嘅，OK 27啦嚇。咁咧再去撳計數機嚇。咁咧如果你撳到係核突數咧，可以轉份數就轉份數啦嚇。轉到份數啊，8/15，因為其實佢你唔轉份數咧，佢就係一個好難嘅數字嚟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呢個就係 A part 嗱，記住有啲工作係要自己自動波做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寫呢條式出嚟啦，唔好睇錯題目啦，計個 K 出嚟寫靚仔佢，先至去做其他嘢嘅啫。OK 嚇，到埋我哋嘅 B 嚇，當 A 等於1/15嘅時候，B 係幾多嚇？咁你咪寫當 A 等於1/15嘅時候嚇，咁你咪1/15。OK。呢度咧就係寫14.4，跟住咧我哋嘅 B 3次，係咪嚇？都唔好理咁多啦，照撳機交叉相乘係咪啊 ？B 嘅3次乘1都係 B 嘅3次啦嚇，跟住15乘14.514.4啦嚇，216得唔得？216，咁點樣去計 B 啊？呢啲咧喺以前咧我哋計嗰個叫做複利式嘅時候啊，OK 個3唔要咁你點啊？係咪要呢邊咧變咗做1/3次啊？明唔明白 ？OK， 跟住你去撳機咧，我就唔慢慢撳啦嚇，計到 B 係等於6嘅，知唔知道？計到 B 係等於6嘅，所以呢啲就唔係好難做嘅啫。呢個 O 唔 OK 嚇？得唔得？好啦，我哋做多少少啦，跟住俾少時間你做嘢嚇。好啦，我哋睇條第11題。好啦，11題嗰度咧就係你見得到咧係少少關於圖像嘅，係咪嚇？關於圖像。好啦，咁佢話咧 Y 對 X 嘅圖像啦，咁其中 Y 隨 X 反變喎，睇得出啦嚇。咁你又記得到咧喺個圖像入邊咧，佢有一個點叫做5同埋6嘅。咁麻煩你啦，呢個5同埋6，你喺個圖上邊呢度上邊對個箭嘴，呢個 X，呢個係 Y 咁解，明唔明白？你要知道嗰個係指緊啲乜嘢。A part 咧叫我哋咧以 X 表示 Y， 咁點表示啊？首先題目講咗 Y 隨 X反變嘛，唔該寫一寫呢一個符號先，得唔得？將佢變成一條式先，得唔得？咁你係要計個 K 出嚟，再寫翻靚仔條式，其實過程就係咁，知唔知道嚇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係要點啊？咁你咪對個箭嘴咯嚇 ，Y 係6同埋 X係5咁樣咯。好啦，計個 K 出嚟嚇，咁啊乘過去咧就係30嘅，好唔 OK？乘過就係30。咁所以咧個 K 計都係30啦，我哋寫翻靚仔條式先嚇，即係30/X，呢個 O 唔 OK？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到 B 嚇。個 X 0.5嘅時候計 Y 一樣啫，係咪啊？寫當 X 等於0.5嘅時候，你個 Y 係咪30/0.5啊 ？OK， 咁樣撳機就得㗎啦，等於60。OK， 等於60。呢啲我唔慢慢計啦，應該就有計數機可以自己搞掂嚇。到 C 嘅時候咧，當 Y 等於15嘅時候計 X 一樣啫，係咪？對個15呢個位置咁樣樣。咁你點樣去計到我哋嘅 X 咧？將個 X 乘過嚟，我哋唔要分母嘅，得唔得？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你個 X 咧係咪等於30再 over 15就等於2咁就計得到啦？明唔明白？所以就唔難計嘅，同嗰個正比咧其實都一樣，大家都幾好計嘅，知唔知道咁難嘅咧就係去到後邊咧，我哋可能要計嗰啲咩百分變化嗰啲就比較煩啲啦，知唔知 ？OK， 好嗱，我哋計住咁多先。而家你將11題或者之前未做嗰啲做埋佢先，好嗎？而家做住先啦，唔該。